3月31號星期一，長者收股息，上晝4點半，納指道指都大跌啦，係咪？咁連帶啲恒生指數期貨都低水140幾跌，咁所以啲中概股都跌嘅，咁所以今日咧照正嚟講咧，推測呢題會有一個跌，係一個跌市，開局會跌，結局係點咧就未知。我同大家分享一筆股息啊，呢一個公司咧叫做和記港口，嗱講你都唔信啊，我唔知呢個即係而家呢個網絡中間咧有幾多人係收呢隻股嘅股息啊？收咗11年，2014年開始收，每年收2次，每次都差唔多係咁嘅樣啊。咁所以你又問我，咁你唔係為賺息蝕價嘅咁樣啊？係啊，係賺息蝕價噶。咁你買唔買啊？唔買，點解咧？呢啲叫被動嘅收入，賣咗咪冇呢啲錢收咯。即係今年派完啲下一期中期又有啦，有邊個人同我一齊買啊？大馬石都買咗30%，呢個叫和記港口。所以有個網友咧就喺度留言啦，話買石油股會唔會話賺息蝕價咁樣就睇你揸幾耐咯。你揸得夠耐咧，佢一定會俾好好嘅被動收入啊，叫做一定會幫你翻本。HPHT 每年派2次㗎，睇仲有啲乜嘢？哦，呢一份係331，2080蚊。咁啊呢隻股我測試過咧，係5年長揸咧係俾到你匯豐咁嘅級數，即係過1倍咁嘅回報。咁嗰啲俾心機啲揸落揸長期啲，咁佢又係一個叫做被動收入，呢隻唔錯呢隻。內地物管股就唔好咯喎，我喺個數學七股嗰度7個都係唔好掂啦，無謂掂啦，咁多隻股得1-2隻5年長揸有正數，成個板塊都唔多好啦。嗱，如果你驚賺息蝕價咧，你咪學我呢度啦，將個32以前叫海底隧道，而家叫做港通控股，咁咪升到我都唔識解讀嘅，咁咪買咗佢咯，咪賺咗啲差價算數咯。32嗰個近期走勢就係咁嘅樣啦，唔知點解會咁嘅咧？我喺呢啲6個幾呢啲位買咁嘅，都唔知點解會咁，又冇話私有化，又冇話咩停牌，又冇話剩咁，只好似平日咁樣派息。既然都升得咁好啦，穿晒嗰條保力加頂線啦，宣布業績又跌翻落嚟，而家又再升過上去，咁咪賣咗佢啦，再尋覓下一個對象啦。咁呢啲你咪賣咗佢，咁咪唔使考慮賺息蝕價咯。所以咧，你要克服恐懼賺息蝕價呢樣嘢咧，就係第一，你問一問自己，你係唔係好想有一筆錢霎時間要用，又有咁嘅需要霎時間要用，而又要買咗啲股嚟去用嗰啲錢咧？如果你係嗰類咁嘅人咧，你唔好買收息股，你一有價位有得賺你就走。如果唔係，你個心唔安，即係話啲貨喺強手上，唔係你能夠買得呢個和記港口揸佢11年，唔好理佢股價，總之我翹埋手摁腳喺度咁樣，我就收到佢每年2萬幾蚊嘅利息，係咁樣啊！呢啲就叫做被動收入啦。咁我哋即係呢一類咁嘅投資者咧，就唔需要考慮下係咪賺息蝕價嘅，咁你諗清楚都知道啦。如果你真係驚住賺息蝕價嘅，第一你唔好買呢個收息股，買嗰啲有波幅嗰啲股，邊啲啊？例如小米嗰啲咯，冇息派嘅，維小利嗰啲咯，嗰啲係冇股息收，但係有波幅嘅，買嗰啲咯。一有價位賺嘅，咁你咪賣出去咯。咁你唔使考慮賺息蝕價啦。第二咧，就算你買咗呢啲有股息派嘅，你就唔好等佢派息，個價位一到咧，你就賣咗佢咯。我有時都係噶，譬如有啲航運股，咁我覺得佢升晒份股息啦，我都賣咗佢。就唔係話我驚嗰隻股啊，因為我個目標就係攞份股息噶嘛。好啦，睇翻啲派息，而家好多人有嗰啲股，857宣布咗派息有得增加，唔知佢有冇 update 咧？冇 update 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冇 update，係派0.25啊！我睇喺個唔同嘅網站嗰度睇翻嚟，末期息派25分，即係0.25蚊啦，2毫半。咁啊計翻起上嚟咧，就去年末期就0.23，今次就0.25，咁即係有增長啦。即係呢隻股嗱，唔好理個大市係點，佢呢隻股咧連續幾年咧就係有股息嘅增長嘅。咁啊，即係3桶油之中咧，派息嚟講咧就係883同857都幾好啦。四川成渝即係估唔到咧，第4季會賺咁多嘅，唔知係咪做數咧？我諗唔係啩，10股派0.29，即係29分人民幣，純利升21%。咁啊，去年末期咧就0.24，今年就0.29，咁都幾好喎。係咪即係都有增長啦？咁所以107
繼續可以持有啦。冇貨嘅而家唔高，價位唔高，大市跌落嚟咁你咪可以諗下買下呢啲。你要唔好驚賺息蝕價先得噶，即係你要長期持有呢啲股票咧，係俾你一個被動嘅收入。個例子咧就係和記港口啦，177公布股息，人民幣0.49，睇下舊年幾多0.49，舊年咧就0.47，都叫假假地加少少啦。呢間叫做江蘇寧滬都有得加，咁咪明顯好過啲廣東路啊。廣東路兩隻都減，咁啊換下呢啲咧，啲廣東路啊，換下呢啲四川、江蘇，仲有啲咩？仲有啲四大國有啊。四大國有咧就同我預測差唔多啦，除咗隻農行係正4%，農行嘅正4%，我諗其中有部分係第一季嗰陣時佢冠軍噶嘛，第一季佢係正5噶嘛，而家去到 end up 就正4，1288先啱。農業銀行話即係啲消息多到睇新聞公告先知啊，而家咁早同比增咗4.7啊，即係同第一季差唔多喎。每10股派1.255，即係派0.125人仔，係睇，真係好辛苦啊！做呢啲嘢，0.1251164加0.125多咗幾多咧？又要 call 個計數機出嚟啦，0.1164加0.125，0.2414，上一期咧就2309，而家2414都叫做有增長啦嚇，增長咧就係普通啦，所以好多時候就要睇下佢究竟一路以嚟佢升咗幾多。如果佢已經升咗好多啦，好多人都賺咗錢啦，有啲覺得咦差唔多咯，會賣出嚟。所以過往1-2個交易日啲四大國有銀行咧就係有啲回落嘅。我一早都喺度同大家講咗噶啦，keep 佢喺度啦，即係應該可能有用啦。農行就1398差少少，1398，又冇啊，真係咧。公司業績末期息0.16人民幣，睇下佢0.16加埋中期息，好麻煩啊！而家真係0.1434加0.16，0.1434加0.16等於3034，冇計錯啊嘛，好似少咗喎，再計多次，1434加0.16.16幾啦，即係要計埋啲細數，可能要1646就等於0308，多咗小數點後0.2先，都叫做有得增長啊。不過唔係幾好啦，呢個1398啊，1398，即係佢係落後嘅。睇埋隻939，心算又唔好啊，即係咪老人家係咁？我以前得嘅，以前呢個就0.206人民幣啊，0.206，咪睇翻加埋啲中期啊。今年係第一次派中期末期啊嘛，206。0.1970加0.206，403都係小數點後加咗0.3先，即係幾隻都有啦嚇，都有增長啦，但係增長輕微，咁有可能一啲股價咧就係未必一定受到支持，有可能係回落啲，所以等個跌市啦嚇，即係如果你想買個國有四大銀行嘅話，就越低價買就越着數嘅。因為呢啲長期揸住佢又係被動式收入嚟嘅，有就得啦嚇，即係唔使而家急於加啦，而家都唔係機遇，係咪要跌先係機遇啦？而家嚇增長緩慢，增長係細，但係實有利息俾你。講完啦，我都唔知做啲咩。重汽好似幾好喎，3808，重汽琴日升咗3%， 3808派息咧就0.55幾好喎，即係睇翻佢派息歷史。中期末期0.55加0.72加0.71.27，哇，多好多喎，多10幾個%。去年係1.06，而家咧係1.27。長期持有呢啲可以俾呢個咩嚟㗎？可以俾長期穩定嘅被動收入嚟嘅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其他嘅等你網站 update 晒你先至再睇啦嚇。好多股票啊！咁有個朋友咧就喺度留咗一段言啦，佢話新華保險今年好好啊，今年係幾好。咁但係如果你長揸佢5年咧，佢跑輸俾呢個財險成條街嘅1336啊，1336啊，係78%，1336。但係如果你係2328咧，係175%咧，係好過匯豐，即係匯豐個級啦，起碼
咁啊平保唔好講啦，平保佢就係跌足5年啊嘛，人哋買佢就因為佢而家負數啊嘛，係負19啊嘛，你都揾唔到一隻保險股而家係負19嘅，即係你而家買落去有機會佢起步遲啲有較長遠嘅升幅同埋股息噶嘛，即係買呢個2318就係買佢呢一個特性啫嘛，咁啊唔係話新華保險唔好嘅，即係都有息收啊，5年長揸都有70-80%，70-80%就好過建行啦，即係唔夠呢個中行，亦都唔夠匯豐，個結論就係咁啦。咁咧最好咧就係你評估咧打到清清楚楚咁樣咧嚇，即係如果有埋聯繫咁樣啦嚇，咁有人會賞識你嘅，會 contact 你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唔想啲信息唔見咗咧，你就唔好答啊！一答咗我都唔見咗佢。你係最好開過一條新嘅，即係開過一條新嘅咁啦，即係再講佢就會喺度嘅。我一答咗人就唔見咗嘅，我唔知點解而家個平台係咁樣。今日係一個跌市嚟喎，今日睇下啲阿里嗰啲係啦，阿里又低水喺華爾街128.77會跌嘅呢啲啊，700都跌嘅，係睇呢幾隻得㗎啦，呢具代表性呢啲股啊。呢個又低水，5號仔咧，5號仔平手啦，當89.87當平手啦，即係今日係開局會有3位數字跌幅，一啲都唔出奇。我覺得保守啲好喎，即係唔好趁跌又撈貨啊，咁樣唔好啊，即係反而咧你有得賺嗰啲咧，好似我啲32號嗰啲咧，你覺得呢個升到唔識解讀嘅咁就賣咗佢咯，唔好貪心。我呢個做法咧近期都經常即係以賣股為多㗎，我即係要沽貨為主啊，近期啊，包括隻762，我之前咪賣咗佢咯，隻升過1倍，賣緊接近一半咁啦。咁而家又開始慢慢儲翻，係當另外一個 round 嘅投資嘅而家啊，即係我已經有一部分擺咗埋去叫做無本生利嗰個類別㗎啦。咁而家又再嚟個投資中國聯通，咁啊呢啲都要回嘅。我覺得啊，即係喺今日個跌市941、762都會跌啊。今日保守啲啊，即係唔好買，唔好話哇我叻啊，即係我一跌低我就識鬧啊，咁樣唔好啊。好啦，好多人就問呢隻股，唔知點解咧，追住我嚟問嘅。我去講數學嘅時候，佢又問我福壽園，喺呢度又有人問福壽園係咪真係咁受歡迎嘅呢隻股？點解會買佢嘅咧？第一，佢可能有股息啦，第一係咪啊？第二，你又驚住收股息之後賺息蝕價喎，咁佢係長期下跌嘅。睇翻5年，佢長期下跌嘅，你揸佢想增值好難喎。你揸住佢收股息咧都還可以，但我又對佢唔認識，佢係咪可以繼續持續以前咁優良嘅派息記錄咧？係由2014年開始期都有喎。而家如果你2014年一路揸到而家咁樣，你收好多股息㗎喎。即係如果你係咁樣嘅投資者咧，收到而家咧，我推測佢之後都會有利息收嘅。咁你咪好似呢個和記港口咁嘅策略咯，揸住佢咯，即係就嚟我都就嚟翻本啦咁樣，即係我唔使理佢啦，即係咁樣都得，就變咗一個被動收入嘅對象。你又唔好成日諗住佢翻身啦，又要啊股價又要反彈啊，唔使你問一問自己，我需唔需要霎時間用錢先？唔需要啦，係咪？係收呢啲股息都夠食啦，即係講真係咪？咁此其一。第二咧，如果你想短炒搏一個差價咧，有得賺你就走咯。反正你長揸佢都係下跌嘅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各人嘅取態就唔同嘅，即係各人買呢隻股嘅諗法亦都唔同嘅。所以你問我呢隻股好唔好投啊？咁樣啊，我暫時就唔投啦，我寧願投啲331嗰啲仲好啦，唔好管理福壽業啦，即係管理下啲物業啦，都幾好啦。我就買嗰啲都唔錯啦，起碼5年長揸佢有剩100幾個%噶嘛，唔知大家明唔明咧？咁所以唔需要再問我呢啲咁嘅股啊，即係每一隻股咧，如果你真係買股嚟收息咧，佢係分幾個類別嘅，有啲係俾到5年俾到幾倍你嘅，嗰啲就係例如就航運股。如果5年俾到超過100%俾你嗰啲，例如就匯豐。如果5年俾到50-60%你嘅嗰啲就係建行、工學，就係咁啦。再低啲咧就係輪到呢個兩電一煤嗰啲咯。連啲公路股都係幾10%咁樣嚇，個局勢就係咁啦。所以任何一隻股你想買佢嚟投資嘅，除非你好識佢嘅，即係你好識呢個行業嘅，你知道佢實掂嘅咁樣，咁你買我就冇得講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你買佢嚟收股息啊，或者股價有增長啊，你先做一個測試，佢係屬於邊個類別先？如果呢個類別你有啲股已經有啦，嗰啲會唔會更好咧？就咁樣問。
咁咧就係你長期有被動收入嘅機率咧就係高好多好多嘅。好啦，睇下有啲咩新聞啊，關稅升級啊，佢都講咗啦嚇。有人問我1號仔，如果係4月2號唔簽約賣唔簽住啫，係咪？你唔賣要俾賠償金，要俾呢個賠償金人哋噶嘛，唔賣住噶嘛，咁就1號仔會跌嘅。因為1號仔咧就諗住好多人買佢咧，即係冇嘢嘅，就係諗住哇有特別股息，佢都未宣佈你就估佢有，你可能即係想像得佢太仁慈啦。咁如果暫時如果要褪後嘅話，佢會跌幾蚊喎，會唔會啊？所以你諗下係咪？有時有啲升幅，你覺得佢都解釋唔到嘅，即係我都夠啦，即係咁你咪可以褪咗出嚟先，好似我咁樣係咪？我而家冇長和啦，不過我睇長和今日會跌，唔好鬧啊，唔好諗住鬧啊！又有人問喎，即係問我話，如果佢分拆呢個電信業去英國上市咁會影響佢咩嘢啊？咁長和自己冇乜影響啊，長和佢有啲唔係好高科技啊，唔係4G 5G 唔係5G 嗰級㗎，即係佢嗰啲係以前買3G 啊，做一大輪㗎嘛，喺嗰度買落嘅嗰啲啊，嗰啲佢而家想分拆佢出去啊，而家你好少人有人會問你買嗰啲㗎嘛，咁就算嗰個 IPO 嗰個價格都唔會高啦，同埋你就算將香港嗰啲和記電信嗰啲打包埋攞去嗰個215啊定幾多號啊？嗰個總市值都係數十億，和記電信香港我都揾唔到嗰個參數添，每股換手平均都冇啊！即係你喺啲騰訊自選股嗰啲你又揾到啊！即係40億咁就下嘅啫，都唔影響啊！即係就算呢個1號仔佢擁有和記電信啊，俾晒你都40億，咁你又唔係擁有晒啊嘛，你擁有佢幾10% 啊嘛，咁你睇下佢分拆個港口出嚟，我接咗11年，我揸住佢，因為嗰啲係信託啊嘛，信託係有規矩講到明噶嘛，揾幾多派幾多係有數學計算噶嘛，咁咪揸住佢嚟當被動收入咯，卒之成功咗，收到而家都期都有得收，你叫我賣都唔賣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今日我都唔建議買股啦，真係冇一隻股係有凌駕性機會嘅，反而咧能夠獲利咧就係考慮下點樣獲利仲好啦。今日講到呢度先。